嚟㗎 ？O I B B O O B B。冇錯啦，我哋今集咧就係同大家整呢一件嚟自美國 IBP 品牌嘅肉眼，一件飛機飛翻嚟嘅冰鮮貨啦。咁喺以前我細個外國讀書嘅時候咧，每逢週末啊或者係啲假日咧，我哋唔會出街嘅，我哋係會喺屋企咧炸人啊，或者係即係整啲食物出嚟咧。有陣時係會 BBQ 啦，有陣時係會整 Sunday roast 啦。咁我當時咧就其實好中意喺屋企咧就食呢個 Sunday roast 嘅，因為佢哋每個人整唔同嘅嘢，跟住晏晝開始咧就飲酒噶啦。呢一件肉咧已經係幫你處理晒你所有要做嘅嘢啦，唔會有啲好厚嘅脂肪啊，又唔會有多餘大家覺得好重嘅骨啊，完全幫你去晒噶啦。咁所以你買翻嚟咧係可以直接使用嘅。其實 IBP 呢個品牌咧，佢係相對喺美國牛肉嚟講咧品質比較好啦，所以咧其實都幾受歡迎嘅。嗱，呢件肉咧買翻嚟嘅時候可以望一望佢嘅油花，其實都非常之漂亮啦。佢下邊骨嘅 rib 中間啲肉咧，我就會選擇係切走佢。我唔想有啲肉仔咧凸起咗咧，就影響最後嘅賣相。改出嚟嘅肉咧，我係會留翻煎呢個仔食嘅。咁我哋今次咧想整呢個 rib roast 咧，最緊要咧就係佢個外皮要夠香脆啦，要夠味啦。為咗慳時間咧，好多時候咧我都係建議大家咧買啲叫做rub 啊，咁咧就買啲係已經係校好晒比例啊，嗰啲嘅調味粉咧。就好 generously 咁樣去踩件肉嘅表面。假如你俾得唔夠咧，件肉又入得唔夠味咧，出嚟嘅效果又唔夠香脆啦。所以呢個 rub 咧對於呢一個食譜嚟講好緊要嘅。咁我哋件肉咧需要其實做一個叫 dry brine 嘅動作啦，就係抌喺雪櫃入邊，由佢吹乾吹一晚嘅。咁但係因為我係冇呢個時間啊嘛，所以咧我今次我就會用呢一隻 32R 嘅日本單向索水紙。咁咧我又係攞佢嚟做熟成啊解凍咧，其實好好用嘅。我就攞佢嘅一啲條件啦，佢包住件肉，令到件肉嘅表面咧可以有呢個叫做乾身嘅效果，咁就唔需要話好刻意地將佢擺雪櫃入邊 dry brine 一晚，即係要浪費咁多時間啦。其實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解凍刺身啊，或者係將啲嘢抽乾啊、一夜乾啊，又或者係做風乾雞翼咧，咁呢張紙其實都好有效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喺網上面邊度買到啦，我就喺有陣時我嗌貨嘅時候嗌翻嚟。呢件肉咧係嚟自奧利高，記得用翻優惠碼咧會有折扣優惠啊！咁呢件肉咧其實就已經 ready 啦。我哋今次咧係會同大家示範一個低溫烤焗，然之後加埋呢個 reverse sear 嘅技巧，會比一般我哋傳統嘅烤肉咧個效果更加好啦，更加 juicy 啦，同埋我哋用慢焗嘅方法咧出嚟個效果都會比一般嘅做得更加好、更加仔細嘅。首先就要揾廚房繩將佢綁一綁。嗱，你可以唔綁嘅，綁咗嘅話效果咪定型定得靚啲咯。嗱，咁你見到我哋咁樣紮落去咧，咁件肉其實咧係冇咁卸身嘅，佢會定型咗啦叫做。咁咧出嚟嘅效果就真係會靚仔啲，係啦。如果你就咁焗都得嘅，但係就咁焗嘅話，佢個形狀會塌少少啊，冇咁靚嘅。同埋咧，大家假如係用唔晒件肉嘅話咧，你唔使擔心啊，你唔會嘥咗佢嘅。咁啲肉咧，我哋可以將佢雪翻凍佢之後咧，我哋切薄片咧，係可以做沙律啦，即係牛肉沙律啦，又或者係 pack sandwich 去食，即係夾落個三文治度食，都好好食嘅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就唔會嘥咗佢嘅，放心啦。同埋每個焗爐佢個功率啊、溫度佢嘅設定或者係佢本身嘅 efficiency， 其實每個都唔一樣，所以唔能夠齋計個重量去計時間出嚟嘅。最穩陣方法咧就係用肉探啦。嗱，我哋肉探個 sensor 咧唔係喺個尖度嘅，喺呢一個位嚟嘅。咁所以我哋放支針落去嘅時候咧，記得啦，我哋係要插到肉最後嘅中心部分。因為唔使講啦，一定係呢一度同呢一度中間嘅交叉位置啦。咁我哋可以揾隻手指嗱度一度啦。譬如我而家要呢個位喺呢一度嘅入邊嘅話咧，咁啊即係話咁樣樣咯喎。咁樣嘅話咧，我哋係要點咧？我哋係可以揾隻手指夾住支針，然之後咧就喺中間位置，我哋就插落去。咁咧就肯定咧就會中咗中間嘅位嘅啦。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放手入焗爐。我哋用攝氏120度慢慢去升溫、去加熱、去煮佢，咁咧就可以令到佢咧就煮得好靚。轉頭咧再解釋點解啊！嗱，件肉咧就經過咗大概2個鐘頭鬆啲咧，就由17度就升溫去到攝氏50度嘅中心溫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拎翻出嚟啊！咁咧大家會見到件肉咧，比我哋剛才咧，當然啦，顏色上面改變咗咧，因為我哋已經係煮熟咗佢噶啦嘛。咁樣佢個 size 咧，亦都唔會話好似平時我哋高溫烤焗咁樣去縮水縮得咁犀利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低溫慢焗嘅一個最大嘅得益，就係佢嗰個水分會流失得好少啦，變相咧就會獲得咗一個更加 juicy 多汁嫩滑嘅肉質啦。嗱，我哋要拉張錫紙出嚟，係咁依揸巢佢，然之後對一對接。
我哋輕輕將件肉咧就用錫紙咧叫做係冚下佢，冚住佢。我哋個支肉杉咧唔好掹翻出嚟，我哋咁樣冚住佢。由佢 rest 翻至少30分鐘嘅。我哋呢一步咧個目的咧就係要佢將佢入邊運行緊嗰啲血水咧，或者係汁水啦，就叫做要去減慢，索翻入去肉嘅裡面。咁我哋轉頭切嘅時候咧，佢先至唔會爆汁，先至係可以保存得最多嘅汁喺入邊嘅。咁假如我哋掹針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喺呢個窿咧就留翻呢個肉汁出嚟。咁所以千祈唔好咁樣做。OK， 我哋將錫紙咧輕輕揸巢，然之後冚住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因為我哋係去到而家攝氏50度嘅中心溫度啦，佢係會再升溫，升多大概係去到54、55度，甚至乎56度，好視乎你件肉本身佢個 size 有幾大件嘅。不過唔緊要，嗰一度咧相差並不是太遠。我哋咁大件嘅肉咧，唔好太過生嚇，熟多少少，或者對呢件 IBP 嘅 Prime Grade 嚟講咧，都係一件好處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去到呢一步咧，我哋 Sunday Roast 轉頭，我會出去買啲 Yorkshire Pudding 翻嚟啦。咁最緊要咧就要有酒啦，係咪先？我哋今次咧會用呢一隻係啦。咁最近咧有朋友送俾我嘅，咁呢一隻係一支，其實我唔好識嘅，大家有冇見過呢個呢部啊？咁咧佢就話呢一個係襯呢個肉咧好正嘅，叫做 Catena， 係嚟自一個 Argentina 嘅22年嘅一支紅酒，係啦。假如有網友對呢個紅酒有研究嘅，咁留言話俾我知，究竟呢支嘢究竟係咪啱使嘅 ？OK， 咁多謝我朋友送俾我飲啊，真係㗎。我佢早幾日 send 俾我，佢話請我飲啦咁樣，咁就咁啦。OK， 嗱咁我可以講多少少，我哋 rest 呢件肉咧，你唔需要真係 rest 佢半個鐘頭，你可以 rest 佢1個鐘頭，因為其實冇乜所謂。我哋 rest 得越耐咧，佢個效果係越好嘅。正就係我而家呢一刻咧，要同個仔出去學畫畫啦。學完畫畫翻嚟之後咧，咁就同老婆開始呢個 Sunday Roast。我哋轉頭翻嚟再講。準備咗3嚿嘅 Yorkshire Pudding 同埋些少嘅田螺就夠晒我哋2個人食噶啦。好啦，然之後最後咧，我哋係需要些少嘅香料。嗱，唔好以為啲靚牛唔需要任何嘅香料啊去俾味，我哋係要有些少味道俾落去咧，先至係嗰回事嚟嘅。OK， 唔好以為靚牛就真係咩味都唔使俾，味道係要俾嘅。一啲嘅百里香啦，迷迭香啦。然之後大概20g 至30g 左右嘅無鹽牛油，我哋就會將成份嘅肉咧放入去進雞 Turbo Grill 功能嘅焗爐，即係有風扇又開 Turbo 烤焗功能，230度。呢個係我焗爐嘅進雞嘅溫度啦。咁有啲去到240、250，咁最緊要係夠熱。OK， 哇，好熱啊！咁假如大家最後呢一步係焗爐係唔能夠做到咁高溫嘅話咧，仍然都可以用翻煎 pan 去完成埋最後呢一 part 嘅。咁其實呢一步咧，主要就係要將牛油同埋香草嘅味道咧，去叫做係滲埋去肉裡面，同埋最主要就係想促進呢個梅辣反應，令到佢有呢個焦香嘅效果。哎呀，要爆殼添！哇哇，好香！趁呢個時候就開埋個 gravy 啊，咁我哋嗰個牛其實焗多大概係5分鐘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最後就如果你有 Yorkshire Pudding 就焗埋佢咯，咁好快幾分鐘嘅事，咁呢一個 dinner 咧咁就 ready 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咧我哋就拎翻件肉出嚟，拎翻走啲香草，剪走晒啲繩，切嘅時候最好揾支 carving fork 去磅一磅，係啦，咁幾厚幾薄咧就自己決定。我就覺得唔好太厚，慢慢嗒咧係最好食嘅。嗱，我想講咧，呢件肉咧係出乎意料地好食嘅，比酒店嘅出品咧，我認為係更加正添。肉質好嫩滑啦，佢有肉本身嘅甜味喺入邊嘅，食多幾片都唔會覺得好漏，因為佢唔係一啲和牛啊嘛。佢呢啲 IBP 咧，佢油花嘅 marbling 靚，但係其實都好 balance 嘅。我真係推介大家試下呢個煮法。咁大件肉咧就唔好做牛扒咁浪費，我哋成件攞去烤出嚟嘅效果真係好正。同埋記得啊，我哋要回溫要 rest 佢先至唔會爆汁。OK， 我哋下次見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